後面呢個攝像頭啊，啊，佢打開呢度咧，佢係睇嘢好冇對焦蒙嘅，係就係呢個問題。係啊，我做個問題，係就係你啱先喺度即係拖呢個嘅時候點啊？佢有時候點唔到啊，卡啊。哦，就唔係好靈敏係咪？係，都得啦，你幫我整啦。其他人都叫我換，佢哋換嘅仲價錢仲貴，你咁樣仲好啲。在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免費訂閱我。影片嘅最後呢，附有詳細嘅路線，而需要維修電子產品嘅話，可以根據路線直達我嘅鋪頭。我係華強北小林。哇，喺呢度！哎，小林，我終於揾到你啦！死我啦！不快啲幫我睇下呢台手機啊！而家手機咩問題？揼爛咗呢度，呢個屏幕呢度。呢個屏幕呢度，仲有後面呢個玻璃都已經全部碎晒啦。哦，仲有一個最緊要嘅問題，等陣我開下片俾你睇下先。仲有呢個問題就係後面呢個攝像頭啊，佢打開呢度咧，佢係睇嘢冇對焦嘅，係就係呢個問題。係啊，我仲要影翻影相。OK，好，而家幫你睇下先。而家就係呢個後玻璃爆晒啦，同埋呢個係前面呢個玻璃都係一齊都爆晒噶啦。係。仲有一個問題，就係你啱先喺度即係拖呢個嘅時候點啊？佢有時候點唔到啊，卡啊。哦，就唔係好靈敏係咪？係。OK，我幫你試下。就有時得，有時唔得咯。仲有呢個鏡頭而家一倍好蒙啊！呢個係啊，就係對唔到焦啊。一倍係好蒙，而家0.5係正常嘅，而家2.5都好躁動，都對唔到焦。係啊。呢3個問題我一齊報個價俾你咯，你睇。而家呢個後玻璃又話有2隻選擇，一隻係普通玻璃，係話就係150蚊。同埋有原創藝係200幾280蚊，差咁多嘅。係，但係你而家你呢部機問題比較多，所以又話你去自己諗，而家又換邊隻玻璃咯，同埋攞平啲啊！呢部後備機嚟嘅咩？係啊。我哋後備機其實控大用係有夠用嘅啦，唔好揸到手就 OK 噶啦。同埋呢個鏡頭，而家呢個鏡頭。我幫你修復咯，就唔使換鏡頭咯。而家鏡頭呢個3個鏡頭都係一齊嘅，而家3個一齊換係話好貴嘅。可以修復得到咩？人哋都同我講要換喎。唔使，你換上去嘅話，你系統會識別到呢個梅子部件嚟噶嘛，佢哋可以提示你換個鏡頭。而家幫你修復嘅話都200幾蚊，就唔使300幾蚊。而家你成個換到300幾蚊。我而家修復嘅話，你幫你修復1倍同埋2.5啊，呢個係2個鏡頭嘛，你而家2個鏡頭都有問題嘅。而家幫你修復嘅話就收你280，都係280蚊。係呢個鏡頭本身整嘅話比較麻煩。咁隔離要幾錢啊？同埋呢個膜，而家你有時候撳唔到，有時候唔係好靈敏啊，話呢個觸摸都有問題嘅，所以呢個膜都要換嘅。呢個膜收你260蚊。而家3個一齊我計下咯，你自己諗下先。260蚊呢個膜同埋呢個修復鏡頭同埋後玻璃一齊係690。690。其實呢部機又話其實幾百蚊係值得整噶啦，而家你本身係太多問題啦，你自己跌咗太嚴重噶啦，所以問題比較多係話整落嚟，其實幾百蚊都好划算嘅咧。你重新買一部都有2000幾蚊。都得啦，你幫我整啦。其他人都叫我換，佢哋換嘅仲價錢仲貴，你咁樣仲好啲。你幫我整啊。OK， 好，而家整要幾耐啊？3個問題一齊整落嚟，大概2個鐘咁樣咯。得，冇問題。OK，你呢度坐下先啦，我而家安排師傅幫你整。好，唔該晒。
整好未啊？整好啦，你檢查下先。哦，好好。而家呢個係後邊呢個玻璃都幫你一齊換埋啦，同埋呢個鏡頭都幫你修復好嘅啦。我睇睇。OK，你檢查下先。你自己撳慢慢見。呢個中間係話由後邊係黐膠嚟嘅吓，而家呢個中間又箍到1個鐘吓。OK。我仲想問下你呢個做乜嘢喺度阻住晒？你自己試下呢個係鏡頭，同埋呢個係觸摸啊，其他都。你啱啱係整呢個係點呢個睇？你啱啱整1倍啊，而家1倍對到焦嘅啦，而家都係唔係摸嘅啦。同埋sorry， 同埋2.5而家都係你拍遠點咧，而家都係正常嘅啦。係。都唔係抖動嘅。好清晰。我呢個膜一齊幫你，呢個膜貼一齊幫你貼咗噶啦吓。好，睇到。OK。係。其他都好似。係觸摸一齊都幫你整好噶啦，冇問題噶啦，師傅都有check過噶啦。都冇咩問題。好，你自己check睇下有冇問題。OK， 冇咩問題。我點樣俾錢？微信、支付寶都得。係。現金收唔收？可以啊，現金都冇問題。可以。呢度係呢個幾錢？700蚊，你睇睇。30。OK， 700蚊。我收你10蚊。唔該晒你。係咯，我先唔記得問你啦，有冇保養啊？嗰個。而家呢個係鏡頭，我呢邊都有保養1個月噶，但係呢一關都冇跌到唔會壞噶啦。同埋呢個玻璃，同埋前邊呢個玻璃都係易碎片嚟噶嘛，你一關冇跌到唔會壞。但係我呢個觸控係話啱啱呢個觸摸佢俾你保養1個禮拜，而家1個禮拜而家觸摸有問題，隨時翻嚟去免費幫你整噶啦呢個。OK。其他都因為損壞嘅就冇保養噶啦，呢個全部都係易碎片嚟嘅就。OK，翻去買個套住佢。OK。係啦，你哋有冇嗰個咩手提電腦啊？有冇整啊？有啊，手提電腦咩問題？好似開唔到機咁，到時候如果你整嘅話，到時候攞過嚟俾你睇睇咯。可以整啊，下次得閒拎過嚟咯。OK。帶俾你睇咯。OK，唔該晒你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